Hello， 大家好，我是希，今日继续同大家游英国。之前同大家睇过伦敦周边 Reading 雷丁，同埋伦敦东北边 Bishop Stortford 嘅楼。咁喺雷丁嘅新楼三房三厕咧，就要价40万磅。Bishop Stortford 呢一种好校网啦，三房一厕嘅排屋单位咧，都要38万磅。咁有冇一啲平啲嘅喺英国置业嘅选择咧？有嘅。今日咧就会北上去到曼城周边一个叫 Bolton 保顿嘅城市。同大家咧行下佢嘅市区，同埋咧当地嘅楼系会再平一折嘅，20万磅以内就可以买到一个排屋嘅单位啦。喺影片开始之前，如果你迟啲系要去英国，无论系移民、留学定系去玩咧，都会咧需要一张英国嘅电话 SIM 卡，用嚟打电话啊、上网等等。咁英國嘅電信商 GiveGaff 咧就可以免費將張電話卡咧寄到嚟香港，只要撳翻我下面文字欄嘅嗰條 link， 輸入你嘅個人資料同埋地址，咁 GiveGaff 咧就會將張電話卡免費咁樣寄俾你，之後咧再上網開通，去到英國就可以即刻使用啦。有需要就撳入去我下面條 link 嗰度睇下啦。好，講翻正題先 ，Bolton 中文保頓，咁咧就位於曼城嘅西北邊。距离咧曼城市中心搭火车或者自己揸车咧，最快都唔使半个钟。如果系搭巴士嘅，大概咧都只系需要45分钟左右。一去到呢个 Bolton 嘅巴士总站咧，咁其实同个火车站咧都系黐埋一齐嘅。Bolton 一个站咧都几新净，仲几有设计添，有晒啲电子嘅显示牌啊，亦都会分咗唔同嘅巴士咧就去唔同嘅闸口等车咁样，指示咧都系几清晰嘅。咁即刻出去行下 Bolton 呢個 City Centre 啦，由巴士總比全英格兰平均咧系高嘅，但治安咧就唔可以成个区域咁样一概而论，要睇翻咧城市唔同嘅区域。咁 Bolton 外围嘅罪案咧系会比佢最核心嘅地方咧系少嘅。啱啱由 Bolton 搭咗10分鐘就嚟到呢一個區域啦，咁咧就係一個比較民居嘅區域嚟嘅，咁沿住一條路咧，全部都係一啲 terrace 排屋嚟嘅。咁今日嚟到呢度咧，就係為咗咧同大家去睇一個嘅排屋嘅單位。咁其實咧就係我朋友咧買咗嘅，但係咧因為而家係裝修緊啦，咁就全部嘢咧都拆曬，所以咧就未必可以入到去裏面睇啦。但係咧佢就將會咧係改裝成為一個4房嘅 HMO 嘅單位嚟嘅，即係一啲分租嘅單位咁樣。咁呢間排屋嘅位置咧，就係呢個 BL2， 因為咧而家就裝修緊，所以咧見到裏面啲嘢咧都係拆曬噶啦。咁全間屋咧由頭到尾咧都係會翻新一次。
好像剛才那麼說，家屋就會改建成為一個四房的 HMO 單位，如果不是改建成為 HMO 的話，也都最少是可以做到兩房兩廁的單位的了。咁好得意喎，喺呢间屋嘅后边咧，就正正有一个社区农场咁样嘅地方。咁啱咧，我哋就遇到一个伯伯，佢咧就系喺呢一度租田种嘢嘅。佢就话咧，有兴趣租田嘅话咧，就可以向 council 申请。全部租户咧都会定期开下会啊，睇下点样改善嗰度嘅环境咁样。不过有啲人咧租咗田咧又唔耕，令到咧里边有啲田咧都荒废咗。如果去到英国嘅香港人有兴趣试下耕田嘅话咧，都可以了解一下屋企附近会唔会有呢一啲政府嘅社区农庄啦。兜到嚟间屋嘅后面咧，通常呢啲排屋嘅后面咧都有个花园仔嘅。咁有啲人咧就会铺翻个草地啦，咁就休闲下，打理下花园咁样啦。咁但系见到呢度咧，通常都系石屎地嚟嘅。咁咧就好多都系攞咗嚟做车房或者泊咗架车里面咯。咁好似呢一间咁样啦，就泊咗架车喺里面啦。咁嗰边咧就见到直情有啲闸门嘅，即系咧整咗个车房咁样。睇埋呢间屋周围嘅环境先，对面咧已经有一间便利店咁样嘅铺头啦，里面咧就系买啲饮品啊、食物啊、调味料嗰啲啦。不过呢间屋唔好嘅地方咧，就系出边咧。立屋咧 ，semi detached， 平均就系20万磅左右。以全英国嚟讲咧 ，Bolton 咧就系属于楼价偏低嘅地区嚟嘅。就咁睇咧 ，Bolton 嘅楼价咧就真系好平啦。但其实咧以升幅嚟计 ，Bolton 嘅楼价咧已经系升咗好多噶啦，大幅咁样超过英国平均嘅升幅。不过如果相比起曼城嘅地方啦，成个 Manchester 嘅楼市咧，其实个升幅都系比较劲嘅，只系升咗之后咧个价钱咧仍然系低过英国大部分嘅地区。所以如果資本不多， Manchester 和 Greater Manchester 例如 Bolton 這些地方都是一個可以考慮置業的選擇的。好啦，今天的影片就來到這裡了，接下來我都還會有很多不同關於英國的影片，如果我的影片覺得有給到一些資訊你的，可以在 Patreon、Coffee 和 PayMe 那裡贊助一下我。另外我在文字欄那裡都會放一些關於英國生活和英國移民會用得到的 link， 例如不同的電信公司的電話卡、怎樣換錢、不同的優惠和現金回贈等等，大家有需要都可以入回個 link 裡面看看它有什麼服務的。想知道更多關於英國的資訊可以 like 這個 Facebook 英港就講，我們下條片再見了，拜拜。